做善事又邊會有人嫌多啊？一年一度嘅慈善星輝人際夜即將舉行，一班歌手都踴躍支持，出心出力，希望喺當晚有幾多籌幾多，幫助社會有需要嘅人。當中吳業坤仲會獻出埋佢嘅第一次擔任呢一個大 show 嘅司儀啊！算係第一次做一個咁大型嘅節目啦。咁之前不過勁歌嗰啲可能都做過啲 live， 希望有幫助。跟住嗰晚咧就會有一段表演嘅。咁因為其實係會base on翻我哋之前有一個探訪嘅 case 啦。咁就會係嗰晚我會有個自彈自唱嘅表演嘅。咁同埋都希望就係透過首歌會帶出親情嘅訊息啦。同樣嚟自巨聲幫嘅林欣彤本來都有份出席呢日嘅宣傳活動，但最後因病缺席。兩位男士都話見唔到阿 Mac 有啲可惜，不過轉個頭又係咁攞阿 Mac 嚟開玩笑，真係唔知佢哋邊句真邊句假啊！本來有阿 Mac 出席㗎嘛，最近病咗喎，知唔知道啊？我知啊，因為佢前幾日嗰個勁歌金曲優秀選太薄啦，咁大家見到佢性感啦，好少布啦，係嘛？點解嚇死你咧？我未見過林欣彤咁樣樣啊嘛。咁但係佢都我都覺得佢即係想靚嘅，其實係啊，但係就凍親咯。尊重翻個場合係啦。頭先你話好驚訝啊嘛，見到係即係俾到你嗰一下嘅感覺係點樣咧？同你認識嘅阿 Mac 嘅分別在於邊度咧？在於佢以前係好有內涵嘅，而家外在都有埋咯。我見到佢咧訪問阿 Mac 嘅時候，即係得獎嘅時候，佢企喺阿 Mac 隔離訪問嘅時候，佢隻眼都唔知點望。係我有即係我個高度同佢嘅高度咧，即係都有偷望喎。我偷望我隻皺個位究竟望邊度，唔會望到佢走光咁樣咯，係啊。女為悅己者容，阿 Mac 着咁少布都係想令人眼前一亮啫。同場嘅 Aga 同 Jenny 都好明白㗎，即係有時係冇得避免啦。